老豆生日快樂啊！ Hello Uncle，生日快樂！多謝多謝。今晚放工返嚟同你出去食晚飯慶祝啦！而家做嘢先啦，拜拜。拜拜 Uncle。頭先見你手機畫面有個特效出現喎，咩功能嚟㗎？ CMHK 全新 5G 新通話 AI 讓通話更精彩。頭先你睇到嘅特效就係趣味通話功能，只要講出關鍵字，畫面就會出現特效㗎啦。佢仲可以隨意更換通話背景添，傾電話都變得好玩啦。另外仲有通話字幕功能，我爸爸聽力唔係幾好，經常聽嘢唔清楚，有咗佢就唔使驚唔知我講咩啦，真係方便咗好多㗎。唔單止啊，仲有智能翻譯功能，簡直係我工作嘅好幫手。當要同外國客戶傾方案嘅時候，有咗呢個即時翻譯功能，溝通就更順暢啦。呢啲功能係咪正先？我有事走先啦。咁急趕住去邊啊？梗係即刻上網申請啦。CMHK 5G 新通話 AI 讓通話更精彩。